好，各位家長好啊！我係潘 Sir，今日咧就好高興咧，我請到一位專家過嚟，年青但係又好專業嘅一位海外升學嘅專家，就係阿 Brian。Hello，潘 Sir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而家先提到咧，最重要咧嘅一個 focus 咧，就係其實呢段嘢咧係我喺佢哋嘅官方文件度咧，Pearson 嘅官方文件度摘錄咗落嚟嘅。佢哋係講咗咧，係 student with A levels 咧，其實係等同於高過，係甚至係高過加拿大中學畢業嘅水平嘅。我哋用 IELTS 咧又有一個優勢喺度咧，就比本地學生咧就係好似認受性係高咗喎。咁 IB 咧，咁啊香港咧其實有72間 IB school。咁啊，美國有1921間啦，咁啊加拿大咧有382間。咁其實呢個數字咧係反映到啲咩咧？最自然直覺上咧就係反映到咧當地嘅家長同學生咧對於呢個 IB 課程嘅需求有幾熱切啦。係啊！我哋嚟緊有個 summer camp 咧，就係會可以俾學生到去大學裏邊咧，直情係有 professor 帶住啦，做下啲科學探索啦，咁啊俾學生家長即係俾學生感受一下，即係喺讀外國嘅大學係咩一回事啦。我諗我哋就約定咧3月22號嚇，我遲啲都會出個宣傳俾大家知道咧。我分析即係知中學現況嘅時候咧，仲多埋你呢位專家過嚟咧，分析埋佢個出路。而今次就唔係再我自己喺本地紙上談兵啦，有埋你真係身處喺加拿大美國嗰邊咧，就睇到你嗰邊嘅現況。到時家長咧有咩問題咧，就記得咧 mark 低3月22號咧，咁就呢個日子咧，咁啊大家到時再見㗎啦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班人，各位家長，咁我哋3月22號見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，拜拜，thank 拜拜。you。如果鍾意我哋呢段片嘅朋友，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仲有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同 Facebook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